Hello， 各位朋友，我係 Candy。今日咧，我哋嚟到咗珠海市區嘅南灣首府啦，可以見到咧，我哋左手邊呢個下沉式會所咧，非常之正啊，四水歸堂啊，而且咧，我哋樓下咧仲有我哋嘅恒溫泳池啦，我哋嘅健身室啦，同埋瑜伽室啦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落樓咧就可以滿足晒日常嘅所需啦。而且我哋呢個地段咧，亦都係非常之正嘅，珠海市中心嘅位置。去翻人工島咧，只需要10分鐘嘅時間嘅咋，而且我哋樓下屋苑咧仲配備埋5000平方米嘅商業綜合體喎。嗱，我哋落樓就可以滿足晒，我哋可以買菜啦、食飯啦、行街啦就 OK 噶啦。咁我哋現時加推嘅戶型咧有75平方到180平方都係有嘅喎。咁我哋主要嘅賣點咧都係望晒我哋嘅一線湖景嘅喎。咁南灣首府咧200萬就可以攞低一套單位咯。現時咧嚟到咗我哋呢個園林嘅位置啦，可以見到咧我哋呢個園林咧非常之中式風啊！嗱，咁呢個園林咧係有好大嘅喎，咁而且咧我哋樓下咧亦都係配備咗我哋嘅迎客松啦。咁大家知唔知咧？家有迎客松，一世唔使窮啊！咁而且咧我哋每一個單位基本上都可以望到我哋嘅一線湖景㗎，而且我哋樓下咧仲配備埋我哋嘅塑膠跑道俾我哋啦。咁我哋落樓咧就可以完成晒日常嘅運動啦。而且啱先 Candy 都有同大家講啦，樓下就有恒溫泳池啦、健身會所啦，非常之正啊！而之前我哋賣緊嘅單位咧3萬幾一平，而家咧降價降咗成4000幾蚊啊！而家25000蚊就可以有1平方啦，而且珠海呢個市中心嘅地段喎。嗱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上去睇睇。現時咧嚟到咗我哋嘅170平洋板間啦，咁入門嘅位置咧，呢個位置係全部贈送俾我哋嘅，屬於係專梯專戶啦。咁入門呢個位置咧，可以望到咧，我哋呢個大橫廳係非常之正嘅，而且中央空調都幫我哋配備埋啦。最緊要咧係我哋呢個湖景咧係非常之正嘅，因為咧佢而家喺度做緊啲工程啦，所以咧而家係暫時係冇滿水嘅。到時候咧滿咗水嘅話咧，成個景啊非常咧好似一幅畫咁嘅。嗱，春夏秋冬咧變化唔同嘅。咁我哋望到景色咧都係唔同嘅。咁我哋呢個餐廳嘅位置咧，擺咗一張6個人嘅大圓台。咁後期咧，我哋都可以擺再大嘅台都 OK 嘅，因為呢個廳夠大。嗱，如果你喺香港嘅話咧，你要一個180平嘅單位咧，係上千萬嘅。咁而喺呢度咧係幾百萬就係攞低㗎啦。而且我哋呢個開放式廚房都係非常之正㗎。望出去咧，我哋亦都係望到我哋嘅前山河景啦。同埋咧，我哋門口咧就係珠海大道啦。珠海大道嘅話咧，係接駁翻我哋嘅中山同埋石岐啊，同埋我哋嘅西區都係 OK 嘅。咁我哋望翻我哋呢個客房先。我哋呢邊嘅客房嘅話咧，係做咗3連式嘅洗手間嘅，仲有一個雙星盤啦。咁呢邊就可以望翻我哋嘅呢邊來源景嘅。好啦，咁3邊落床位嘅1.5米嘅大床，可以睇翻我哋呢邊。嗱，咁其實咧，我哋每一個房間咧，基本上都可以望到湖景啦，同埋我哋呢個飄窗台嘅位置都係屬於贈送俾我哋嘅，係開發商偷雞呢個面積係送俾我哋嘅嚇。嗱，咁每一間房間咧可以望到咧都係方方正正啊。咁大平層嚟講嘅話咧，我都係比較中意呢個大單位比較多嘅。咁同埋我哋呢一間房可以作為我哋一個書房啦，或者係電競房啦。咁佢呢邊咧設計咗為一個電競房，嘅後邊如果你唔想有電競房，亦都係可以作為一個麻將室或者係茶室嘅。嗱，呢個主人房就非常之大啦。嗱，咁佢入嚟呢邊嘅話咧，咁佢呢個梳妝台係放咗喺呢個位置，但係我覺得有少少小氣，後期嘅話咧，你可以放喺嗰邊都係 OK 嘅。嗱，呢邊就有一個浴缸位，浴缸位嘅話咧，亦都係同樣可以望晒我哋後邊嘅一線湖景嘅喎。你喺度浸住浴缸啊，就可以望到湖景幾正啊！嗱，同埋咧，我哋呢個洗手間哇咧，就係做埋一個雙星盤啦，而且咧，我哋入邊都係有收納空間嘅。1.8米嘅大床，3邊落床位都係好大嘅空間喎。嗱，如果想有詳細資料或者係具體價格嘅話咧，可以評論區留言俾 Candy， 發資料俾你睇睇。